今日帶大家睇嘅呢一套係煙花海景樓，景觀咧係永恆嘅，而且遠處咧就可以睇到港珠澳大橋。呢個單位大家覺得舒適感點樣呢？層高嘅話去到3.6米啊！我哋依家睇緊嘅普通住宅係去到幾多啊？2.8米係最矮嘅，一般嚟講3米都叫豪宅啦。咁我睇呢一個3.6米呢個建築咧係以 IFC 命名嘅喎，IFC 命名嘅建築都係城市嘅 CBD。呢度咧就係大門口啦啊！門嚟講咧好硬淨。再嚟睇下我哋嘅生活廚房夠唔夠舒適大氣嚇？U 型嘅設計，5件套都係一線嘅國際大品牌，而且係摺疊推拉門、雙門嘅大冰箱嚇，位置嚟講夠晒正，喺呢度煮飯都可以睇海景，都可以睇到人哋放煙花，仲係國際煙花匯演喎。嗱，呢個咧就係我哋嘅餐廳啦嚇，客廳啦，同埋身後呢度咧就係我哋嘅書房。成面都係做到落地嘅觀景窗嚇，超正！嚟帶大家睇下你嘅主人房點樣？哇！呢個主人房咧有啲誇張嚇，咩誇張咧？首先睇下我哋嘅洗手間嚇，浴缸嘅位置咧係比較大啦嚇，跟住身後嘅話咧係淋浴區同埋馬桶，佢係單獨分區嘅雙人嘅嗰個洗手盆，呢度仲有咁大嘅空間。瞓喺呢個1.8米床嗰度就可以睇到對面澳門嘅景觀。嗱，我話俾你哋知下，我依家鏡頭咧係冇美顏嘅。如果你嚟到實地感受一下，哇！呢個景觀真係相機記錄唔到嘅靚。再帶大家入去睇下我哋嘅客房係點樣嘅，動靜分區嘅格局下，洗手間咧係乾濕分離嘅，而且我哋嘅豪裝係點樣咧？依家我哋見到呢啲面板啦，嗬，都係膠標，唔係話普普通通嘅乳膠漆啊！呢個位置咧可以擺下啲雜物啦，係嘛？呢度咧就係我哋第2間房啦，作為客房咧都唔錯嚇，全景嘅落地窗。呢個係一個套間客房喎。洗手間咧做到乾濕分離啦，空間嚟講唔算好大嚇，但係放個1.5米床嚟講咧都比較溫馨嚇，又係落地嘅嗰個景觀窗啦，可以睇到橫琴嘅金融島嚇，帶個衣櫃。呢個單位2300尺左右嚇，喺橫琴嘅金融島可以睇澳門，可以睇海景，可以睇煙花。呢3個景觀加埋一齊之後，再加上 CBD 呢個地段，層樓咧就介紹完啦。如果想要了解呢個單位嘅詳細信息，幫我視頻點個 like，跟住微信我啦。下一期視頻再見，拜拜。